銀河鐵道999之工業化的星球。點解呢度啲酒店都唔靚嘅？呢度啲人只係關心生產物資，其他嘅事根本咩都唔理嘅，咁啊叫做文明嘅。美大佬啊，頭先我哋喺列車度啊，真係危險啦！好彩列車夠實淨，啲炮彈射唔入咋，唔係我哋命都冇啊！誒，鐵郎啊，嗱，呢個盒你攞去俾古羅馬尼亞先啦，快啲去啊！咩嚟㗎？你唔好問咁多住啦，快啲攞去俾佢啊！快啲啊！我知啦。車務條例規定，非車票持有人不准上車。車務員嘅責任係負責執行條例，將冇車票嘅人嘅車廂同列車分開，小心處理呢件事，切勿引起騷動。哦，係。瑪利亞，係美大佬叫我交俾你㗎，俾我嘅。係車票，係列車嘅車票，美大佬真係好噶啦。車票啊，真係。鐵郎啊，好多謝你咁樣幫我。大家唔好嘈。點解會咁㗎？車仔先生啊，佢哋有車票㗎。係啊，你見到嘅啦，我哋有車票，唔係搭霸王車，你冇權趕我哋走嘅。係啊，你哋呢班人呢，一早攞車飛出嚟，咪冇事啦。估唔到原來你哋咁鬼馬啊！頭先同瑪利亞握手嗰陣啊，揩到啲油漬添。係啦，等我洗乾淨先。我知道你唔中意啲油味嘅。唔緊要，我暫時都可以忍受住嘅。美大佬你真係好噶啦。不過我懷疑將來有一日，如果得到機械身體，我喺軀殼唔知係咪瑪利亞嗰班人幫我做嘅咧？嗬？係啊。古羅馬利亞為咗馬斯布倫星球嘅前途，為咗自己同胞嘅未來，乘搭999列車到其他星球訪問。將來佢得到嘅答案係咪可以幫佢解決問題呢？抑或只會令佢更加失望呢？鐵郎對於佢哋寄予無限同情，但係有好多事係我哋愛莫能助嘅。